咦 ，Kako 做咩要我嚟氹仔咧？因為咧，我發覺我識咗你咁耐，我都好似冇帶你食過好係咪你嘢。知衰咧？係啊，咁所以咧，咁今次就帶你食一啲特色嘅美食嘅。特色嘅美食，嗯係咁我期待下啦。但係我想問一個重點嘅，係重點就係我想知道呢一餐會唔會係由你請咧？梗係冇問題啦。咁 Let's go。咁其實咧，今日帶你嚟呢一間咧，都係好特別嘅，都係關於日本嘅 OK。日式燒烤。日式燒烤，以我嘅認知啦，咁啊烤肉啦，亦都係日本人好喜愛食嘅嘢啦，即係好似冇錯話每一道都會，喂有烤肉啊咁樣。係啊，咁但係咧，我哋未食嘢之前咧，我就想介紹你而家旁邊呢一杯嘢飲嘅。哦，呢一杯嗱，呢一杯勁啦，呢一杯咧，你冇以為佢係一杯啤酒咁簡單，其實咧佢上面咧，你會見到一層好厚嘅咧，其實唔係泡咁簡單嚟，上面咧係有一層係沙冰咁樣，然後咧佢會用啤酒啦同埋空氣咧combine埋一齊一撞咧，就會有一個質感喺度，然後就可以喺啤酒上面咧就會形成花，好似軟雪糕咁樣噶啦。同埋都要介紹啦，我呢一杯咧其實係 Calubis 嚟嘅，咁咧係乳酸果汁嚟嘅，咁佢係會令到你食一啲日式嘅嘢食嘅時候咧係更加開胃。咁跟住咧，首先我要介紹嘅咧就係呢一條魚啦，叫咩名？叫彷彿魚。真㗎啦，冇呃你嘅，因為咧其實咧舉杯咧係好好嘅，佢每一個星期咧都會有一啲新鮮嘅海產啊或者海鮮啊，咁咧就會由日本空運到嚟呢一度嘅。另外咧就要再介紹嘅咧就係我而家在旁邊呢一度呢個啦，咁咧就係 A5 嘅和牛喎。咁咧你冇睇就咁一大塊，佢嘅油脂分佈係真係好正。 A5 嘅和牛係堪稱為呢個牛肉當中嘅拖羅嚟喎。你快啲放落去，你就會 feel 到㗎啦。哇！係咪啊？好開心啊！同埋咧，佢唔會即係如果靚嘅牛咧，係會令到下面咧嗰啲火啊，其實都係好均勻嘅。溶咗，好正，你係 feel 到啲油哇！溶咗，慢慢咁樣滲出嚟啊！跟住然後仲要入口即溶，唔識講，我只可以繼續介紹落去啦。呢一個海鮮類嘅文蛤咧，呢一度都食到咯，同埋佢係因為我之前有嚟試過嘅，咁當佢開出嚟嘅時候嗰下咧，你會發現係裡面咧係嗰啲汁咧係好 juicy，同埋咧好新鮮。哇！多謝你Kako，唔使客氣，之後好好回報我啦。好幸福啊！你呢度食嘢，係咪好開心啊？好幸福啊！你見到另外呢一邊咧，其實咧舉杯咧係晏晝嘅6點半到凌晨嘅2點半咧，都係會有呢個放題嘅喎。咦，咁樣嘅話，其實我可以即係瞓唔着。你知啦，有時瞓覺要食飽先有力瞓㗎。跟住你可以 call 晒成隊 band 過嚟食啦。係啦，跟住喂瞓唔着，我係食啲烤肉先好。同埋仲有你加多80蚊咧，你旁邊嘅嘢飲就可以不停咁樣飲㗎啦。不停 refill 都好喎。係啊，其實係好多人好中意嘅。我諗如果中意飲啤酒嘅人咧，就更加之喜愛呢一度。你有冇同我乾杯？唔掛住飲啦。唔係我同觀眾乾杯啫。呢一度啊，快啲嗱，要乾杯。Good.